我哋中山我哋叫今次咧就叫買啲綠豆粽啊。係綠豆粽係中山特有嘅，因為佢用嗰啲綠豆葉，佢有紅豆綠豆啦，紅豆綠豆又有六隻鹹蛋黃， 6隻鹹蛋黃咁多，四嚿嗰啲五番餡肉，好香好食，好食嘅。我哋有大有細，大好細都有。另外咧，我哋又有啲鮮炸鯪魚珠江橋另外咧有啲鳳尾魚，鳳尾又係珠江橋。仲有個中山特產啦，水鄉鹽最出名嘅100幾年歷史㗎啦。菠蘿酥咧，我哋中山神灣菠蘿係最出名㗎啦，又甜又冇渣。佢攞嗰啲正宗神灣菠蘿咧嚟整成嘅。走過路過唔好錯過啦！